你多嘢，左个左擦个左个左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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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星期六晚夜晚8:30嘅，我嘅 rap 仔 rap 到出汗，沉浸喺脑筋。我到边一间，唔使问隔篱看更，连啲34楼都知。企欧地区，前面嗰间咪就系呢一间，因为呢一间嘅音响劲过八附近嘅。嗰啲火山可令到你哋变到山长都唔想翻，记住端揈头，一于嚟呢间各位 rap 仔 rap 女一齐嚟食个饮扎啤酒，唔使怕丑，直接令到舞池跟住我举高双手，然后拍拍个手，拍拍个手，跟住搵多几粒筷仔将揸走，加啲冰底一于揈捻到彻彻底，你哋揈唔够，我哋有节奏，就将时间加粒长俾你哋揈到三秒下奏，奏奏奏。就记住呢一间揈到空间，就系我哋 CE 呢一间，靓女多多都系呢一间，又系我哋 CE 呢一间，音响个劲唔使问，阿婆都知道 CE 呢一间，强劲音乐炸到粉，连龙嘅阿伯都话我哋 CE 系至劲嘅嘅揈到空间。爱情究竟到底系咪每个人都需要多？你遇到呢个挚爱，开始嗰时嗰时出双入对，认真好得罪，但日子耐咗就快，还要分开，喺分呢段嘅份爱，系咪有咗新爱，就要即刻即刻放弃旧爱？未到三个月又话分开，佢爱得太深，爱得太紧，呢份爱又唔识得将你所谓，令到双方真系好反感，甚至呢个打击仲谂住同你。太多路，直到天涯地久，我而家就即刻走去人哋楼，转头去俾你一世来忧。只因一个字，令人丧失理智，究竟系乜嘢字？一个情字，有几够？有几教晓我哋，唔系当硬皮肤、黄皮肤，都可以做翻自己，唔要跟人哋抄，人哋知人哋中国人，唔要睇死自己。有几教晓我哋，唔系当硬皮肤、黄皮肤。都可以做翻自己，唔要跟人哋抄，人哋知人哋中国人，唉，唔要睇死自己。公元千年，足五千年，60年前呢度曾经出过一个人，大家又知唔知道？佢有做过一啲事，行过一条路，令到全世界人都知道乜嘢叫做中国人。中国精神，佢拍佢电影4部，透过活动嘅影像，荧光幕上厕所尾有嘅动作，粗到拳脚套路，知道高度无法高度用现代嘅电影制造，向全世界解释。高呼文化又行咗一条新嘅道路，只见到大冷堂金石喺呢度，净系想你做分一句似样嘅中国人，可以学人，唔使下下抄人，只好用心去消化人。你点做？试下问下呢度，点解有一班失迷嘅人，唔知自己人，成日走去扮其他人？你教育我哋，唔系东亚病夫、黄皮肤，都可以做翻自己，要跟人哋抄人哋，知人哋中国人，唉，唔要睇死自己。有你教育我哋，唔系东亚病夫、黄皮肤。可以做翻自己，唔要跟人哋抄，人哋知人哋中国人，唉，唔要睇死自己，走捻齐。